咁啊，今年啦，大家都會知道啦，咁馬尼尼啦將會舉辦佢哋專屬嘅演唱會啦。咁啊，現場嘅 fans 啦，以及係觀眾們啦，我相信啦，你哋都非常之期待啦。啊，到底嚟緊呢個專屬演唱會咧嘅日期啊、時間啊、地點啊，喺邊度舉行啦？咁同埋啦，更加好想知道啦，你哋嘅偶像咧喺籌備呢一個嘅演唱會嘅時候啦，當中嘅心路歷程係點樣啦？咁又或者咧準備一啲咩嘅歌單啊，或者係小驚喜帶俾你哋嘅時候啦，咁我相信咧現場嘅朋友們啦都非常之期待㗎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咁啊大家都等咗咁耐啦，不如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有請晚安莉莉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啦，咁我都有請咁多位啦，可以望一望我哋大會攝影師影張相先。好，大家企一企中間嘅部分，咁啊現場嘅 fans 們啦，繼續啦，保持你哋嘅熱情啊嚇！好，我哋有請望一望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好啊，同現場嘅朋友咧打完招呼之後啦，咁不如都逐一介紹下自己啊，好唔好啊？交個台俾你哋介紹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晚安你哋嘅主音同貝斯手阿雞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晚安你哋嘅吉他手阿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晚安你哋嘅主音 Cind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晚安你哋鼓手小紅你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晚安你哋 keyboard 手水監。好，水監。我都係晚安你哋㗎，我係 Jam 吉他手阿 Jam。你好。Hello， 咁多位你哋好，咁歡迎你哋嚟到啦港鐵商場青衣城啦。咁今日嚟到啦，咁同大家見面啦。咁我都想問下大家啦，即係嚟緊啦，你哋都會有你哋嘅專屬嘅演唱會啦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即係再次舉辦你哋嘅專屬演唱會嘅時候咧，自己收到呢個消息，心情係點樣嘅咧？我講先啦，其實咧，我係最 free ride 嗰個喺大家籌備嘅時間，所以我依家咧又興奮又緊張，終於要發佈嗰下咧，就發現哇，原來好多嘢練啦。係啊，佢哋已經練緊啦，但係佢哋啲眼神係咁催逼我，所以咧有啲緊張。我而家彈呢啲歌我都有啲緊張啦，今日要唱歌要彈嘢。係咁啊，Cindy 咧自己有咩感覺咧？其實我自己覺得都幾估唔到啊，即係我都幾估唔到，原來我哋1年之後就已經又有得開，同埋又喺另一個新嘅場地喎。呢個場地咧，晚安你哋咧係好似係未試過以全隊人嘅身份去玩嘅喎，呢個場地。所以對咗我哋成隊人嚟講咧，都係一個非常之有意義嘅地方。係，咁我自己即係再次今年再搞呢個專屬演唱會啦。咁其實會唔會都幾緊張下㗎咧？因為畢竟都係一個好大嘅活動啦，呢個。其實都會好緊張嘅，因為咧我哋自己嘅歌就係得咁多啦。咁所以其實咧有好多額外嘅，除咗自己嘅歌嘅嘢要配合準備啦咁樣。咁其實今年咧都準備咗一啲，因為舊年咧我哋都係一個類似嘅情況啦。係點樣咧？舊年嘅個 show 咧，我哋有一個隱藏主題嘅，就係要將我哋一齊做過嘅歌，即係我哋每一位成員喺呢一個行業入邊投出過嘅心血同埋汗水，就擺喺個舞台上面俾大家睇啦。但係咁舊年玩完呢條橋咯喎，咁今年玩咩橋咧？咁大家就要到時嚟睇啦。係，咁有冇現場 fans 咧？上年係有支持㗎。哇！上面有冇啊？好，咁啊，其實咧頭先你都有講過啦。咁今次呢個演唱會嘅場地啦，同上年有少少唔同啦。咁上年咧就喺新蒲崗嘅湖里明正嘅體育館舉行啦。今次咧係咪聽聞現場嘅地方啊都會大啲咧？大家想唔想大啲啊？想大啲啊！係啦，咁啊，今日見到咁多人嚟到青衣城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哋都已經好。我其實而家望到咁多朋友仔喺度咧，我有啲擔心啊，唔知夠唔夠載咧？係啊，咁啊，加場啊，咁就要睇大家睇大家反應係點啦。係啊，因為咧呢個場地正如我啱先所講啦，大家係未試過 as 晚安你哋咁樣喺呢個場地度玩，但係咧呢個場地咧somehow啦，係我哋一切嘅起源嚟嘅，係啦，咁啊。係啦，之後大家就知點解㗎啦。係，咁啊，如果有留意開你哋嘅動向嘅話咧，其實頭先你嘅 tips 佢哋會唔會估到喺邊度嘅咧？我諗有機會估到。有機會估到添啊！係啊，係啊。
好，咁啊，其實今次演唱會咧，真係嚟緊係諗住係9月舉行啦，都計劃咗㗎啦。咁其實呢一個月份咧，對於你哋嚟講咧，會唔會有啲咩情意結，同埋點解會揀9月嘅咧？我諗因為最緊要就係因為9月通常都係中秋節啦，食月餅係啦，咁我哋團團圓圓亦都同月亮有關啦，咁同埋我哋都希望每年9月都會有好事發生啦。係。咁啊，今次就喺9月嘅月份舉行啦。咁其實都我覺得意義都幾好，咁啊可以歡迎翻上年啦。咁同埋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啦。咁再俾你哋嘅偶像啦同 fans 啦，去一齊啦去團團圓圓去聚下會啦。咁而今次呢個主題咧，大家都會見到我哋嘅熒光幕就寫住 Wish You Good Night Lily 啦。咁呢個主題咧，其實有啲咩嘅含義嘅咧？有冇可以都分享下俾你哋嘅 fans 聽下咧？Wish You Good Night 咧就正如佢字面上嘅意思，就係祝大家可以發個好夢。係咧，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嚟聽完我哋嘅演出，睇完我哋演出，都可以翻去回憶住我哋嘅歌，發翻一個好夢。係。咁啊，但係即係睇完你哋演唱會，心情又開心又興奮，係咪真係發到個好夢咧？可能興奮到瞓唔着㗎喎。有咩方法令到佢哋真係可以有覺好瞓咧？我哋喺歌單入邊有安排，令到大家瞓覺嘅。係，咁啊先，你自己覺得係點樣？搖籃曲咁聽完就大家乖乖地瞓覺啦，咁樣。係，咁今次咧其實籌備演唱會咧對你嚟講咧都係今年一個好大嘅 project 啦。咁啊而家佢哋呢一個嘅9月咧其實好快就到，因為而家都7月中後啦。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嘅歌迷都分享一下啦？而家嘅過程你哋準備成點啦？咁同埋進度又如何咧？我哋咧吸取咗上年嘅經驗啦，因為上年咧我哋第一次嘅演出啦，咁所以咧都好緊急啊所有嘢都。咁我哋今次就提早咗所有嘢去安排啦。咁我哋依家咧係安排緊我哋嘅 song list 啦，同埋排緊我哋嘅 run down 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有咩想許願聽嘅歌嘅話咧，咁就依家講啦。係，咁啊，即係如果佢哋有啲咩特別嘅歌想聽啊，就 DM 你哋就可以得㗎啦，係嘛？就可以有個許願詞，就可以 make a wish。咁到時咧喺9月嘅演唱會度咧都聽到你哋歌啦。咁同埋咧，即係進度又如何咧？頭先你哋都講咗少少嘅過程嘅準備啦。咁而家個進度係咪都差不多㗎啦？已經定係都仲有好大距離啊？都7、8成。哇！好似未喎，你吹大咗，吹大咗。都係7、8成其實差唔多7、8成。唔係，其實小五係一個 very well prepared 嘅人嚟嘅，所以佢差唔多7、8成。心理準備。睇個人進度啊！佢自己就7、8成啊！我1成啊。我7同8%咯。係。咁我覺得咧，即係有你哋6位嘅一齊嘅參與啦，我相信個進度咧，好快就會追趕到你哋心目中嘅 pacing 㗎啦，咁樣。咁都再同大家講下關於個歌單上面啦。咁頭先你哋都話啦，如果想 make a wish 嘅話咧，都不妨可以 DM 你哋話俾你聽歌迷想聽啲乜嘢啦。咁但係你自己心目中啦，喺歌單上面自己有啲咩嘅特別嘅安排啦？咁同埋咧，會唔會有啲咩嘅驚喜咧？即係難得都係一個嘅專屬演唱會，你哋有冇咩準備先？係邊個答？驚喜嚟講咧，如果大家舊年有嚟睇到專場咧，應該記得有一個環節係我一個自己跳咗落台嘅。有冇印象啊？大家有印象啊？本身咧係大家一齊陪我哋跳落台嘅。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咁咧，今年咧我已經安排咗個活動拉翻大家落水啦，咁大家可以好好咁期待一下啦。係咁啊！大家 fans 們都要密切期待啦。咁同埋咧，最後啦，都想問下你哋啦，即係演唱會咧，而家好興啦，都會出一啲嘅周邊嘅產品啦。咁我相信咧，台下嘅 fans 咧都一定會支持你哋嘅周邊商品啦。咁你哋自己有冇準備咗啲咩嘅特別嘅商品係有意義啊，亦都係好得意，去吸引佢哋去買你哋嘅周邊商品支持嘅咧？呢個我哋而家都喺構思階段，但係我都想敲碗嘅。中秋我想食月餅。哇！同埋咧。因為秋天啦，好似我哋晚安你哋冇出過啲比較薄身啲嘅外套，咁我希望有呢個 item 啦，係啦，咁但係當然都聽埋大家嘅意見啦，所以咧大家可以喺埋嗰個許願池度寫埋大家有咩想買嘅咁樣。好，咁啊，再次俾多啲掌聲，晚安你嚟同大家咧分享咗咁多關於演唱會嚟緊嘅進度啦，咁同埋咧都睇得出嚟佢哋非常之錫現場嘅 fans 你哋㗎，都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啊？Thank you。
好，咁講咗咁耐啦，我哋都好似仲未講話個演唱會，淨係知道喺9月啦。場地淨係知道好似大少少、大多啲咁樣啦。咁不如咧，接住落嚟嘅時間啦，都等阿馬尼你哋啦，咁親口啦同我哋現場嘅觀眾同埋 fans 以及嘉賓們啦，話俾大家聽，咁你哋嚟緊嘅演唱會詳情係點樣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呢個時候都有請工作人員咧，將呢一支嘅魔法棒交到俾 Cindy 手上邊先。好，咁啊 Cindy 係咪準備變身啊？你要？佢準備變啲資訊俾大家。OK，咁我哋全場嘅朋友啦，我哋一陣間咧就一齊數3聲，咁我哋由1、2、3咁開始數啦。咁然後咧數到3之後咧，咁啊Cindy 咧就會揸住呢個魔法棒，就發揮佢嘅魔法嘅技巧，就將佢嘅詳情公佈俾大家聽，好唔好啊？好，預備，1、2、3。交俾 Cindy 話俾大家聽啦。係，我哋晚安你哋2026 Live Wish You Good Night Lily 就會喺9月26號星期六喺麥花臣 Stadium 嗰度搞嘅。係啊，咁啊再補充翻啊，咁我哋今次啦晚安你哋2026 Live Wish You Good Night Lily 咧就將於9月20號星期六嘅8點喺麥花臣場館舉行啦。咁票價咧，大家留意住咯喎。票價咧分別就會有啦 ，VIP standing 嘅位置就係1180，以及係有分別780同埋583個票價㗎。咁而門券咧將會喺8月3號星期一啦，喺 KKTix 公開發售。大家記住要點樣啊？好咁啊！大家記住啦，即係可以趁而家呢個機會都影低個熒光幕啊！咁啊，除咗咧，大家會記住啦，一陣間咧，佢哋都會咧同大家去俾驚喜你哋咧，都會現場唱下啲歌俾大家聽啦。咁呢個時候啦，咁不如咧，我哋都安排啦，馬尼利咧同現場嘅 fans 咧一齊去影張大合照，記錄得呢個咁開心嘅時刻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咁啊麻煩啦，馬尼利咁多位成員可以擰一擰轉個身，係啦，擰一擰轉個身，咁我哋工作人員咧，攝影師就會喺3Cheers， 預祝馬安莉莉 Wish You Good Night Lily 順利進行票房大賣，咁啊咁開心嘅時刻啦，大家想唔想加場啊？哇！咁啊，到時大家咧就要落力啲搶飛啦，咁啊，希望佢哋都可以咧俾到更加多嘅驚喜你哋啊嚇！恭喜晒！咁我哋再補多張添好唔好啊？我哋再補多張添，係啦。好，我哋回應少少，就伸隻杯出嚟向中間嘅位置啦。回應少少，係低少少嘅杯，回應少少，大家可以碰埋一齊啊！試下嘗試碰埋少少。好，仲有我哋台下嘅手機部分都影晒啦，嗬。OK，thank you， 咁亦都預祝今次演唱會啦，門票大賣，演唱會順順利利。Thank you， 唔該晒我哋咁多位嘉賓。好，咁啊呢個時候，我哋用熱烈嘅掌聲，有請晚安莉莉，交個台俾佢哋。用我講千句再千句，對着眼問愛不愛？為何痛？為何不懂？Good night。閃一色小星星似你的嘴角，淚與凄冷眼落落，或再想到那最初。
照到銀河也在透。隨風有你香氣，線上也都放飛。我寫你相片，做事幼稚是愛意，慣咗識我錯，不敢受磨，霜雨亦為我打。
歌啦，第一首咧就叫做《當我們不再說晚安》。咁啊，就唔係同大家講話晚安你哋咧就冇晚安㗎啦。不過咧都係一個意境嚟嘅。咁但係我哋嗰啲 show 咧就係希望大家都可以晚安你哋啦。咁啊祝大家都可以發個好夢啦。所以啱啱嗰首就係晚安你哋啦。我哋咧個專場咧，我都 foresee 到咧，到時應該都係好多呢啲體力勞動嘅歌，所以到時大家咧要準備，我覺得大家嚟呢個專場之前應該要練一練跑先，準備好，你哋到時一齊嗌得唔得？咁啦，我有諗緊㗎，我有翻去諗住構思下大家，到時我哋有呢一個手燈好唔好啊？咁如果係有手燈嘅話，頭先當我們不再說晚安應該係咩色啊？計你覺得？我覺得係紫色咯。紫色喎，當我們不再說晚安，紫色喎，大家記住咯喎。咁晚安你哋咧？紅色咯。粉紅色啊！都好啊。晚安你哋就粉紅色啊！跟住嗰首歌係咩色啊？跟住嗰首歌我覺得紅色咯。點解係紅色嘅？紅色，因為我哋 cover 係紅色嘅咯。天仇啊！送俾大家，我哋嘅新歌。嘴臉，全然指控得多都想發豁，開口諸多不滿，無聊坐一次保觀眾席閉上大盤。
呢首好似咩色好？好似都係紫色咯，或者藍色咯。應該係七彩顏色有冇得開七彩顏色啊？自己中意用咩色就咩色啊，係咯。咁到時自己中意咩色就咩色咯，冇 official 色咯，好嘛？其實應該七彩顏色加埋就係白色嘅，但係白色又好似唔係好夾。七彩顏色啦，送俾大家。今日仲有一首歌，如果花火不消散。知唔知有時望住啲煙花，我會以為自己見到你。如果可以同你睇一次煙花，如果可以再睇一次，如果9月就開 show 啦。我哋熱身先，做咩？做咩？做㗎！全部人！小街角裏遇見，明借行光不照到你，試想拉你到我燈柱，留在附上的另一面，你感覺失縮咗回憶，電話中的聲線難回應，在眼裏我有懷疑，浮空的思想過分地開展。如果不可不消散，誰會孤單着我？綻放的一剎，無意去的一剎，才令我擁有一剎多空的瞬間。那傷口會痛時，你可可着我？從前是再沒問如果，從頭看光可可以約會共你看。燒香共活時裏，無視角色放返我，在忐忑心跳背後，講句都得不上的來在我，任世界總有盡頭，漫天花瓣不見你傷口，有段轉隻花海歸途，無可的色彩過分大膽，當花火可不消散，誰會孤跟着我？綻放的一剎，無意去的一剎，才令我擁有一剎多空的瞬間。那傷口會痛時，你可可着我？從前再沒問如果，從頭看光可可以約會共你看。如果花火不消散，誰會拖緊着我？綻放的一剎，已退的一剎，讓我擁有一剎花開的瞬間。傷口會痛時，期望你看着我。從前是再沒問如果，抬頭望空色拍花火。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小五。
家記得啦。下個禮拜啊，大家記得炸爆佢個 DM box 啊！你一齊影張相。好，我哋將個咪 stand 擺埋一邊先，咁我哋都影張相先啦，係啦，我哋一齊望一望我哋中間大會攝影師啊！